早晨，哈利喺曼谷，因為其實係出嚟跑步，所以冇帶收音器啊。咁希望唔好介意，收音未必真係太理想。主要係想做個簡單嘅拍攝俾大家啦。咁哈利星期4月4號咁翻咗嚟，咁馬不停蹄都其實跑咗3幾個項目去幫手睇樓。亦都開始同一啲嘅 contractor 啦，即係一啲維修嘅公司啦，去同各大管理處了解嗰個 insurance claim 嘅情況。咁我整理好之後呢，應該好快呢就可以出片俾大家呢，就同大家講關於我哋外國人業主而家應該點樣去應付嗰個樓宇因為地震之後嘅損失嘅一啲嘅索償嘅程序。大家密切留意啦。咁今日係星期日，朝頭早都要做運動㗎，因為你聽到把聲都攰攰地啦，係咪？OK， 冇事。我而家其實就係睇到頭，係啦，我係由屋企踩單車，其實離好近啫，去到Lumbini Park。咁通常喺Lumbini Park 咧，咁我通常咧就會喺朱拉醫院咧Chulalongkorn Hospital 呢邊入出嚟嘅。後邊就係士林啦。咁個市集就一切如常啦。咁都係地震後1個星期，足1個星期零2日啦。因為星期五3、2、8係星期五嚟嘅，已經係9日啦。咁似乎市面都真係一切如常。咁實際情況就係佢哋嘅心態點呢？都係遲啲嘅短片出啦。今日我哋就同哈利踩單車行一個圈。我諗住踩單車去 One Bangkok 食早餐，睇下咩料。呢度就係朱拉醫院啦。其實喺入邊跑步已經係好靚嘅啦。不過今日哈利想去行多啲。咁我哋前邊3嚿嘢嗰個呢，就係嚟緊好快會開嘅，就係呢一個喺其實嗰度就係 One Bangkok 嘅部分嚟嘅。好，咁我哋而家入公園。
有少少意外，其實冇事，因為今日倫便利公園咧平時係俾踩單車噶嘛，今日就唔知點解唔俾，咁啊都唔追究啦。咁泊低咗個單車之後咧，就改用咗半慢、半跑、半行嘅方式啦，係咪？我哋啲老嘢啦嘛，咁啊穿過倫便利就嚟到 One Bangkok 啦，咁啊喺呢度食下早餐。新鮮出爐第一份三文治，咁啊早起有早起好嘅，咁 One Bangkok 開10點啊嘛，咁而家係9點9，咁其實啲麵包鋪已經即係當然已經出緊麵包啦，咁其實已經 food court 呢邊已經 serve 㗎啦，咁所以咧全部嘅麵包咧真係第一 round 新鮮出爐，咖啡都係第一 round，咁啊嗌咗個腿蛋治，嗌咗個咖啡，咁啊〜做個早餐，因為今日中午咧就要開始搞 camp 保險，亦都再下晝咧再要去睇項目嘅，咁超加油，蘇蘇。